公子森林第21集，開心防衛系統。我好憎啊！你知唔知我讀書嘅時候幾辛苦啊？你知唔知我放棄咗幾多嘢啊？我知，咁個個讀醫都係咁噶啦。但係你睇下，你而家咁有成就，有間咁嘅屋，又可以有俾你揀年份嘅紅酒，咁有時有啲係付出代價噶嘛。夠啦！我唔想聽付出代價。我啲屋企人講咗好多年啦，點解你哋個個話錫我嘅人都要同我講啲咁嘅嘢啫？你哋有冇問過我想要啲乜嘢啊？咁你想要啲咩啊？你而家有嘅嘢都係所有人想要嘅嘢嚟嘅。你係一個醫生嚟噶啦。我唔要啊！我可以唔使要而家所有嘅嘢啊！我唔要啊！我唔要做醫生啊！我唔要紅酒，我唔要大屋，我唔要海景啊！俾翻晒嚟啊！我唔要啊！你中意嘅，你攞走咯！我唔要啊！我點攞走啫？我唔知啊！總之你攞走，我唔要啊！咁你要啲乜嘢啊？我要你！之前講到同 Sandra 爭論咗之後，跟住我哋一個對望，我哋相擁。然之後就發生咗關係。當我醒翻嘅時候，係凌晨嘅4點幾，我喺佢張床度望住佢，喺我腦海裏邊第一個浮現嘅係我自己。點解我一啲內疚心都冇咧？點解我對我女朋友 Lavender 冇半點嘅歉意嘅咧？可能係我覺得我同 Sandra 上床呢一件事，其實應該讀大學已經發生咗，即係話喺我認識 Lavender 之前已經發生咗，而家只不過遲咗發生啫。所以我諗係因為呢個諗法令我個良心好過咗。你可以話我係狡辯，我都承認，但係確實我同 Sandra 似乎係還翻過去大家欠對方喺大學嘅時候嘅一份債。我哋唔係欠對方，係欠過去自己大學嘅時候未完成嘅一段感情，所以我同 Sandra 係完成翻舊日嘅故事，多過建立一段新嘅感情。跟住我起身，着翻衫，然之後坐喺床邊去諗，究竟我而家係咪應該翻屋企？如果我而家走咗，聽朝早佢起身發現我半夜3更走咗嘅時候，佢應該會好唔開心。所以我瞓翻喺張床上面，但係當我瞓翻低望住個天花板，我又諗，既然我哋只係補償翻過去嘅感情，我而家離開係咪仲冇咁尷尬呢？所以我起翻身走咗出廳，喺廳度我又諗，如果我而家走咗，同我讀大學嘅時候喺上唔到莊落選之後再冇揾佢，同樣都係唔負責任。點解我成日都要逃避嘅啫？男人有時真係好蠢，以為我哋見唔到聽唔到嗰件事就冇發生過，所以成日都逃避咯。結果搞到件事冇解決不特止，仲越嚟越壞。讀大學嘅時候唔識諗，出咗嚟做嘢咁多年，冇理由仲犯翻相同嘅錯。所以我又行翻入房，坐喺佢張梳化度，望住窗出邊，唔知坐咗幾耐，個天開始光，窗出邊啲雀仔開始起身，跟住聽到 Sandra 同我講：就天光噶啦，你仲唔翻屋企換件衫，沖個涼，要翻工噶啦。聽到佢呢句對我嘅關心，我真係覺得好舒服。因為佢將我所有嘅疑慮、憂慮同擔心全部掉走晒，佢冇問過我哋之間嘅關係，冇講過我哋尋晚發生嘅事。佢呢句說話仲好似拍一拍我膊頭，同我講咗句 Move on， 就好似朝頭早嘅曙光洗走晒夜晚黑暗咁自然咁舒服。佢講完之後，
再眯埋眼，擰轉身瞓翻。跟住我就離開咗。我起身揸車翻屋企嘅時候，我見到一啲準備去游早水嘅公公婆婆，有啲兩個，有啲三五成群。我喺度諗，如果由始至終我都係同 Sandra 一齊，將來會唔會好似啲公公婆婆咁游早水？喺度望住班公公婆婆嘅時候，我突然之間見到沙灘嗰度有個女仔喺度行下行下，係 Mash 靚模。係 Mash 靚模喺個沙灘度神咁早行下行下。我知道杰仔唔見咗 Mash 靚模，所以我 text 咗 message 話俾杰仔聽，我喺深水灣見到個女朋友。跟住我就泊低咗架車，行咗落海灘。Mash 靚模見到我嘅時候，佢好愕然，但係亦都唔係好抗拒。佢只係問咗一句：咦，你唔係特登嚟搵我啊嘛？我當然話俾佢聽唔係啦。但係跟住我諗一諗，如果佢再問我點解會喺度嘅時候，我真係講唔到俾佢聽點解我會喺深水灣。你知唔知杰仔揾緊你噶？我知，不過我唔想見到佢。原來逃避問題唔係淨係男仔嘅專利嚟。我睇過本書，佢話原來人逃避麻煩係先天嘅，所以喺我哋溫書嘅時候呢，個心會同你講去開下雪櫃啊，睇下啲咩玩啊。因為我哋個腦裏邊覺得讀書係好悶嘅嘢，所以個心就會叫你去離開呢啲麻煩同埋煩惱嘅事。我諗呢個係人類嘅開心防衛系統嚟。個心會叫你去開雪櫃，會叫你去玩，忘記嗰啲麻煩事。所以解決讀書呢個問題嘅方法好簡單，就係喺你腦裏邊唔好將你眼前嘅工作又或者讀嘅書列為苦差。當溫書同埋工作唔觸動到你開心防禦系統，你就可以好開心咁去繼續做你應該要做嘅事，即係讀書同埋做嘢。我將呢個理論話咗俾 Mash 靚模知，佢雖然蠢，但係呢樣嘢咁簡單，都談唔上用腦去明白。我諗佢應該知道應該點做，因為佢跟住咁樣同我講：我諗你都係叫咗傑仔嚟噶啦，咁橫掂佢都未到落，不如我哋游個早水啊！吓，嚟啦，我睇怕你都未試過噶啦，行啦！佢未等我講唔好，已經一支箭咁衝咗落水。喂，睇住啊你！放心啦你，我個胸咁大，好浮噶。跟住佢就一口氣游咗出浮台。我見到佢好用力咁游，我有一種好舒暢嘅感覺。啲水喺佢身邊流過，同時將佢煩惱帶走咗，就好似今朝嘅魚肚白嘅天，將黑暗同埋我同 Sandra 之間嘅感情陰暗一面清洗一樣。所以當 Mash 靚模游到去浮台，好開心咁同我揮手嘅時候，我同佢一樣好開心咁揮手。過咗冇耐，傑仔嚟埋，佢見到自己嘅女朋友喺個浮台度，佢嘅如釋重負喺佢面上嘅眼淚可以睇得到。佢劈低自己個袋就跑咗出去，游咗出浮台。喺浮台度，佢兩個攬住咗。一班啱啱游完水嘅公公婆婆見到佢哋喺浮台上面擁吻，大家都好開心，好雀躍咁一齊拍手掌。翻屋企，我換衫準備翻工嘅時候，我收到我女朋友 Lavender 嘅電話，佢話補償翻尋日我哋依依紀念日冇同我食飯，叫我今日放工上佢屋企，佢親自下廚煮嘢俾我食。我一個冇記性嘅人嚟嘅，尋日本來有兩個紀念日，一個係我同 Lavender 嘅依依紀念日，當然經過尋晚之後多咗一個就係我同 Sandra 之間嘅，而家兩個因為發生喺同一晚就變成一個啦。所以對於一個冇記性嘅男人嚟講，呢一個係一件解決麻煩事嘅最容易方法。喺夜晚嘅時候，我上到 Lavender 屋企，佢已經預備好晒嘅晚餐，食完飯食完甜品，往常佢會去沖涼，跟住我就喺佢間房度等佢。今次呢一餐飯係紀念我哋嘅依依紀念日。其實由第一次嘅依依到今日，都建立咗好多慣性嘅習慣。
譬如佢要先沖涼，而我就喺佢間房度等佢。我哋親熱咗之後，跟住就我沖涼，跟住大家一齊攬住瞓到第二朝。仲有好多習慣嘅。我哋親熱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開住床頭嘅小燈啦。瞓覺嘅時候，我一定要瞓左邊。第二日起身，佢一定會幫我沖埋個咖啡，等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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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但係唔知係咪因為尋晚我同 Sandra 之間嘅事，令我覺得我哋嘅 routine 好似有少少唔同。今日竟然喺我哋食完甜品之後，佢突然之間開始錫我，然之後我哋喺張餐台度錫到去到 sofa。呢啲改變令我覺得個氣氛好唔同，又或者簡單啲講句，比平時刺激，應該係件好事啊！嗬。但係當我要除衫嗰一刻，佢突然之間問咗一個問題。誒，你尋晚去咗邊啊？公子森林第21集，開心防衛系統。森美飾演森公子，招媛飾演 Sandra， 唐寧飾演 Lavender， 西瓜飾演 Marshmallow， 編劇導演森美，製作阿金阿傑，森美作品公子森林。公子森林第21集，開心防衛系統完。